拉撒路咧已經死咗。咁而去到耶穌去到嘅時間就會再次係要話，我咧要去揾拉撒路。咁馬爾大就話遲啦，已經4日啦，你仲要去已經喺墳墓裏邊。咁但係咧就耶穌咧係話我一定要去。咁馬爾大都仲係講話已經臭啦，你仲要去墳墓裏邊點叫佢出嚟啊？乜乜咁好多咧喺翻嗰個情景之下咧，耶穌都仲係去到嗰度嘅時間係真真正正咧係叫咗拉撒路咧出嚟，拉撒路都佔住晒㗎嘛，所有嘅嗰啲繃帶啊，所有一齊啊，大家都覺得好驚，哇！叫到佢出嚟之後，哇！疑神疑鬼但係咧，當啲人或者佢自己咧再整翻晒嗰啲嘅繃帶出嚟嘅時候咧，大家都覺得好驚奇。咁耶穌咧係做翻嗰個成個嘅過程裏邊，佢咧係同翻拉撒路咧係有一份嘅可以話嘅交談。咁我用呢一個嘅角色扮演裏邊就係馬爾大，佢代表緊咧係佢講咁多嘅嘢，都講咩咧？其實喺翻耶穌你有3個嘅喊，3個嘅喊咧。第一個喊就會話係為所有啲嘅罪人，世間上面所有嘅罪人嚟到喊，因為佢哋咁咧係為救所有嘅罪人。咁我用咗馬爾大咧就會點咧？係代表緊一個角色，就叫嗰啲嘅嗰啲嘅學童咧係用翻一個角色就係咁樣就話咧未必俾到耶穌，你會話喂頭先嘅好似話格格不入咧，係唔會俾到耶穌可以係去見到拉撒路。馬爾大咧就會點咧？用一個咁嘅即係因為對唔住瑪利亞咧，就默存喺自己心中，咁咧就喺翻2個擺咗2個人咧，就喺度做呢個嘅角色。後嚟咧，耶穌話叫係拉撒路出嚟，咁咧就由翻咧其中一個咧就扮演呢個拉撒路行出嚟。咁當時咧預備啲嘅道具嘅裏邊就係有啲人會話不如用啲嘅紙巾啦，咁纏住佢咁樣，咁咪叫佢出嚟。但係最後尾咧係因為冇辦法，佢哋都冇準備到嗰啲紙巾，因為每一樣嘢逐樣嘢都要批你先可以入。咁點咧？奇妙地喺翻嗰張台嗰度咧係有啲嘅擺嘅嗰啲紙喺度，咁唔緊要啦。咁我話俾晒嗰啲嘅學童咧因為咧得翻5個啫，仲有加埋一個咧就準備要完成，因為佢係分開咗幾個夾嘅嗰個咧，我聽唔明解。好啦，咁出翻嚟之後咧，即係成件事咁咧做咗啦。咁後面咧嗰啲紙咧都俾咗佢哋咧，會話你哋有啲咩嘅沮喪嘅地方啊，你就可以寫低啦咁樣。聽冇？好啦，到我咧去問翻下佢哋嘅時間，你哋今日你哋啲咩感受咁樣？咁咧其中一個學童咧手咧就已經紋晒有啲好似有啲荊棘咁嘅樣㗎啦。咁我掩面住佢之後，咁我話請問聲耶穌有冇紋到身㗎？咁樣佢沉咗一沉，耶穌有紋到身咩？我話耶穌有紋身㗎，你睇下嗰個釘窿，你睇下嗰個刺冠，你睇下個肋旁，睇佢對腳有冇紋身？去到邊度嘅時間係嘛？我哋要分喺十字架上面，耶穌都有嘅。呢個嘅呢個人咧，佢沉咗一沉，我話身，但我話唔係為咗靚，或者唔知為咗乜嘢嗰個唔知乜關係啊！我講耶穌為咗天主咧。嚟到呢個世間上面係有呢個5傷釘十字架聽命而死，嚟到紋身，佢冇必要去紋身咁嗰啲嘅兄弟咧，佢哋大家都講幾得意呢一樣嘢。跟住咧，其中一個佢問我，佢話：你攬住嗰條帶，我啱攞咗呢條嘅繩帶，我攞咗嚟。你睇到啲咩出嚟啊？即係
點解你會帶呢條嘅帶？咁你見到咧一邊咧就係呢個嘅有 alpha， 第二邊咧就有 omega， 全部啲聖經嘅故事係講晒咧整個嘅救贖嚇，由呢個舊約講到呢個嘅新約啊，咁樣俾翻一個嘅機會咧，係可以同翻佢哋可以係憶述翻嗱，呢個就係一個嘅希望。原來成個嘅過程係中間咧，我會諗到係天主咧係一個嘅可以話奇妙嘅一個安排。